我就諗到點解亞洲或者香港呢邊比較上同美國或者西歐國家會有咁嘅差異咧？我除咗文化之外咧，我哋嘅家長咧，或者係我哋傳統嘅文化咧，係好着重考試啊，好着重你攞到張 cert 啊，又係翻你頭先嗰句啦，就傳統嘅家長咧，多數想一就覺得自己仔女咧就話你唔好咁辛苦啦，你不如攞讀好書，攞張好工，跟住買樓，跟住 eventually 咁就會快快樂樂。但係問題出現咗 AI，出現咗 crypto，出現咗咁多嘢之後咧，我發覺咧就上一代嘅智慧固然好啦，係累積落嚟啦。但係問題係會唔會重複地出現咧？我呢個成疑嘅。我覺得佢會某啲層面上咧會不斷重複，但係問題佢亦都不斷改變。At the same time，點解咧？就係科技會不斷咁進步噶嘛。你今時今日擁有嘅嘢，同唔同埋你上一代灌輸俾你當時嘅經驗咧？而當時當刻可能某方面嘅位咧，你會有用嘅。但係問題去到你真係要 apply to 你嘅人生，你當時嗰刻嘅處境嘅時候咧，就應該要用翻你而家所擁有嘅接觸到嘅科技啊，接觸到嘅人物啊，接觸到嘅 resources 啊嚟作判斷咯。因為以前嗰啲我哋上一代嗰啲家長啊長輩佢哋去講佢睇嗰個成功嗰條路咧，可能就視一個畢業證書就係嗰個成功嘅目的咯，即係可能佢未諗到底要以後做啲乜嘅，我攞張相先我個仔咩大畢業嘅，咁就叫做成功啦咁樣。咁啊第日啊條路佢哋自己行啦咁樣，但係人哋可能喺西方嘅教育入邊咧，佢再活一啲啦，真係我中學嘅時候已經諗緊條路點樣行噶啦，我諗緊我要點樣賺錢啊，進入咩公司啊，咁可能佢哋就會喺呢個位度再早過亞洲嘅學生咯。其實呢個觀察你同唔同意？因為我發覺我哋亞洲嘅學生或者香港嘅學生咧，好多都係咁諗。如果冇送啲小朋友出外國讀書嗰啲咧，可能佢都係比較諗啊，我攞到張 cert 就算啦，其他嘢第日睇下佢點啦咁樣。呢種嘅家長嘅培訓方式係咪不合時宜咧？即係如果講得比較大膽啲咁講，兩位我會話呢種方式咧，應該適合大部分嘅人咯，係香港大部分嘅人啦。但係問題有某部分嘅少數人咧，係佢真係唔適合讀書，真係有啲跳脫思維。但係問題你好 depends on 個家長點栽培佢嘅細路哥咯。應該咁講，就係你作為家長嘅話咧，應該唔好局限自己嘅細路哥，唔好幫佢鋪定條路。講係容易啦，但係問題事實上，往往就係當你成為家長嘅時候，就可能另外一個諗法㗎啦。睇埋佢 interview 話俾啲細叔伯啊請我仔啊咁樣㗎啦嘛，已經鋪晒㗎啦嘛條路。咁我覺得呢啲就係你自己個人嘅優勢啦，呢方面就，但係問題唔係個個都有啲細叔伯關照㗎嘛，條路應該自己行出嚟，自己闖出嚟㗎嘛。我覺得尤其是香港咧，過幾十年都係拍靠一招獨贏嘅買樓，但係問題去到呢個位，好似唔係咁 work 咯喎，係唔會跳脱咁樣去諗下而家係咪應該轉下咧？